大家好，我係1C班梁子晨。我今日要介紹一本書叫做《團圓》。呢本書係講個女孩叫做毛毛，佢爸爸長期都喺外地返工，佢爸爸新年嗰陣時先返嚟一次。呢個時候佢哋終於可以團圓啦。讀完呢本書之後，我覺得團圓係最珍貴嘅。我最鍾意呢本書講佢哋發生嘅事情，令到我知道好多新年嘅習俗，例如舞龍舞獅、貼揮春、拜年、守歲等等。中國人真係好重視新年啊！睇完呢本書之後，我覺得中華文化好有趣啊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，就歡迎借閱呢本書啦。多謝，拜拜。